坐好啦。阿媽，我翻工啦，小心睇車啊！係啦，謝我走先啦。阿媽，翻咗屋企我同你換鞋先。阿媽你坐下啦，我執埋啲嘢吓。喂，阿 May 啊，嗰份咧業務報告咧，中間成分冇咗喎，係咪你做漏咗啊？你講緊邊一頁啊？我睇下先，應該係第3頁未啊。好係啊，嚟，你繼續講啊，我聽到嘅。係啲調查背景啊、數據整理成忽冇晒喎。哎呀，濕晒啦，你換好啲啦。我都想啊，同你換件衫好唔好啊？唉，由得佢啦，換得嚟都乾啦。唉， sorry 啊，呢排我阿媽啱啱出院咧，兩邊兼顧唔到，有啲論盡啊。哦，唔怪之咧，呢排咧見你咁攰咧，又做漏嘢，阿 May 咁唔掂喎。唉，會唔會咧考慮請翻個工人幫下你手啊？一個月要5000幾蚊，邊有咁多閒錢啊？仲有啊，我阿媽都唔中意多個外人喺屋企嘅。哦，咁啊係。咁不如咧，你上網咧揾啲日間暫託資料啊！我屋企人試過啊，可以暫託42日啊。咁你咪可以趁住呢42日嘅過渡期，日頭可以翻工啊嘛。原來有啲咁嘅服務嘅咩？等我上網睇下先，又或者你 send 啲資料俾我啊。好啊，一陣我 send 過嚟俾你啊。好啊，唔該晒。薩拉瑪巴基，你好，我叫做 Dinda， 今年38歲，嚟自印尼。我喺香港有10年照顧老人家同埋小朋友嘅經驗，我識講廣東話，識得帶老人家去覆診，識得買餸煮飯、煲靚湯同埋廣東菜。我未結婚，冇不良嗜好，希望先生太太俾個機會我啦。大念物家先，多謝。阿媽，呢間日間中心點樣啊？我唔中意，點解啫？啲嘢又唔啱食，人又多，三唔識七，我唔中意。唉，但係呢單日間中心咧，有啲專業人士照顧你，同埋知道有咩活動啱你啊嘛。我留喺屋企好過，靜靜地，我安心先至可以養病噶嘛。唉，阿媽，我又想照顧好你，又要令你安心。咁但係我又好辛苦，你知唔知我好大壓力㗎？咩都做唔好。我都知你辛苦，唉，一係你請個識講中文嘅工人姐姐俾我咯。咁我翻去同阿妹商量下先啦。阿姐，你做咩唔同我講啊？我都可以幫手照顧阿媽㗎。唉，你仲有2個細路仔要照顧，分身唔到啊嘛。如果你做到冧咗，阿媽邊有人照顧啊？咁咪仲麻煩。係咯，最多我去住暫託中心先，直到你哋請到工人為止啦。係喎，阿姐，你睇下，我有個朋友每個6000蚊請個工人姐姐，不如我哋2個夾份請個工人姐姐，一人3、2千，我都可以負擔得到嘅喎。其實每個月政府都派4000幾蚊津貼俾我喎，我都夾埋一份，咁每人每月2000蚊，咁咪搞掂咯。
哦，阿媽，你真係接受得到啊？咁就好啦，咁你可以留喺屋企，有人照顧你喎，咁我就安心啦。就咁話啦，阿姐。咁不如話一日我哋出去揀工人啦。我都要揀埋一份。工人姐姐對我最多時間，我梗係要啱我眼緣先得㗎嘛。好啊，咁我哋一齊去啊。嗯。